上嗰兩個禮拜咧，我咪去咗一個金樹場嘅，大家記得我嗬。咁我就同一位嘅大師傅，佢帶我入去個金樹場嗰度咧，教我點樣揀啦，點樣去揀啲金啊，跟住自己翻去又，喂你中意嘅話咧，不如你又自己整下陳皮，我真係整咗啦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嗱，呢度係咪特別靚啊？係我曬咗幾日㗎啦，已經係。但係唔知點解咧冇乜味，所以決定咧藉住今次咧拍下集嘅關係咧，我就繼續揾嚟咧就係桂麗酒店同福軒嘅行政總廚，就係李志偉師傅。Hello，志偉好，歡迎你好。師傅，你認為我呢個陳皮曬成點咧？嗱，真心講得㗎啦，唔使客氣。我咧就係仲要時間仲要曬嘅。我曬2日啫嘛，3日。係啊，未得嘅。係，因為我問咁熟。點解完全冇味？係我揀係金揀得唔好，啲冇味嘅。可能佢呢隻金咧，佢一嚟咧，佢呢隻金咧個金種咧個味道咧比較淡身。比較淡身。係啊，所以你見到好多皮咧，其實咧有啲皮係濃啲、淡啲，有啲係果香、清香、蜜香。嗱，咁你係咪覺得我慢慢呢個金我自己翻去再曬下，跟住佢又擺起佢先，跟住又攞出嚟又曬下，佢日後會嘅味道比而家應該係濃好多。係濃啲嘅，濃好多嘅。因為佢一路個水分收縮咗嘛，佢留翻個味道喺裏邊㗎嘛。OK，嗱，當然啦，今日嚟到呢個地方咧，其實佢幾塊金就發揮唔到咩作用，幾日貨仔。但係另外一樣嘢，佢一入到嚟呢個房咧，實在嗰個陳皮太複雜啦，佢個味道。唔該，攝影師你可唔可以幫我照一照，影一影喺台面嘅陳皮啊？係啊，嗱呢個咧就係10年啦，12年啦，有呢個15年啦，呢個就23年啦。咁呢個咧，其中呢個咧就最老嘅，呢個咧就係50年嘅。哇！變咗同埋你可以一對比咧，顏色個囊都唔同嘅。係啊，就樹種唔同啦，果唔同啦。顏色唔同啦，同埋個沉，即係沉嗰種沉厚厚嘅黑色同即係呢個係完全唔同嘅。你睇到係呢個個囊都唔同。係啊，呢個都係未夠力住咁樣，要相比個50年。係啊，而家50年舊個皮咧，你摸上去咧，感覺咧好似薯片咁樣鬆身嘅。薯片可以食㗎喎。係啊，同埋咧一剝落去咧，佢會卜一聲嘅，嗰個嘅油香味衝出嚟。即係嗰個油香味係，個油香味係喺個鼻腔衝出嚟嘅，一剝就會有個味道衝出嚟嘅。你而家剝咗好幾蚊㗎啦，呢一格呢一個仔。係啊，因為50年嘅都比較少，所以你見到我哋50年係冇寫區份或者邊度種植嘅，以前又冇分得咁細，新會區就一個新會區嘅啫，或者一個產區嘅啫。咁我想問下咧，而家呢一個50年嘅陳皮咧，賣緊幾多錢一斤？我諗都要10萬8萬。哇！頭先你講一個角咯，可能唔知幾嚿水啊。係，因為呢啲以前儲落嘅咧就冇分產區，但其實新會柑最大特點你睇到佢咧個皮薄。果比較細，係。其實我哋成日都講新會嘅陳皮好靚，係咪應該嗰度新會應該有5大嘅核心產區？如果我去買陳皮，就要因應住呢個產區先好賣咧。係，佢其實咧新會陳皮5大產區咧，每個產區嘅味道都係有分別有唔同嘅。咁好似你天馬區啊嗰啲花香味濃啲咯，個果會大啲咯。天馬區，天馬同埋主要佢係可能以薄枝為主。係啦，冬甲點解會咁貴咧？咁少咧？而家係咪最貴冬甲？係到最貴冬甲咯。冬甲第一佢個歷史比較耐，即係做嗰個柑嘅歷史比較耐，佢嘅產品出嚟咧，佢個柑比較純，比較香，個果比較細，皮比較薄，咁樣所以冬甲俾佢特別矜貴㗎。咁冬甲同西甲係咪 friend 咧？兩個產區其實係兩條唔同嘅村。冬甲係最好嘅。冬甲係最好。但係因為依家有新嘅發展啦，咁好多農田已經開始就起咗樓啦，變咗佢產量比較少。明白，係真嘅呢個。係真嘅。因為我知道有5大核心產區啦，喺新會係。頭先你啱啱講過天馬啦，有冬甲啦，西甲啦，跟住咧梅江啦，茶坑啦，茶坑。咁喺咁多個產區裏邊咧，即係如果因為個個人我去到買陳皮，我試過咧，佢哋個個都產區都話咧，佢越嚟越少噶啦，你有見就好買啦，係堅定流。其實咧，佢唔單止一個產區嘅問題，我哋要睇翻個天氣啦，嗰年天氣雨水多唔多啊，光照足唔足啊，都要同影響個陳皮嘅味道嘅。係。你買嘅時候要睇嗰棵樹
個成熟度啦，即係收成個日子啦。即係上一集我哋都有講過咩叫樹心監、樹頂監，同埋喺樹頂摘落嚟嘅，喺樹底摘落嚟嘅係樹心係唔同，係喺樹中間，佢要唔同嘅顏色，個皮有唔同嘅厚薄。即係呢個其實講緊係先天因素，係咪啊？佢摘落嚟而嗰個金嘅本質，跟住你點樣去曬佢又係另一個學問，係咪？咁而家咧，譬如話我見到有好多不同嘅陳皮擺咗喺度，事實上咧頭先你50年嘅陳皮，我係最中意嘅。除咗因為我聽到佢咁貴，自己嘅內心虛榮之外咧，係佢嗰種沉實嘅香啊！你哋叫藥香係咪啊？嗰其實佢都叫做沉木香，即係個木鞘嘅香味，木水嘅香味，真係唔同㗎喎。係啊，唔同嘅。同埋因為我自己聞過30年嘅，都30年雖然同佢係爭20年啦，但係你知道喺50年喺坊間係好少嘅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但係你今次俾我聞嘅味道咧，嗰種有人話佢越擺得落嗰啲味道越走㗎啦，越難聞。但係佢唔係喎，因為佢找個味咧，你50年嘅味咧係冇咗嗰種果酸、糖酸個味嘅，但係佢留翻係嗰個果香嘅沉香味喺度嘅。嗱，你聞下呢隻咧。呢個10年嘅你聞到佢有一陣果酸味，味好似唔係好純。冇錯，即係仲需要啲時間咯，可以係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新皮一摸落去咧，尤其呢隻咧就係大紅皮。大紅皮因為佢糖分重咧，新皮咧，佢點擺佢都係軟身嘅。係喎。頭先你剝嗰塊出嚟啊，卜一聲，好似薯片咁啊。係喎。呢啲係軟身嘅。即係而家我咁樣搣佢冇事咯。係啊。即係。而家呢啲咧一剝咧，佢就你見啊，好常剝一剝。佢就會變㗎啦。呢個係23年，呢個23年咯。係，佢智慧開始唔捨得再剝嗰唔捨。OK，我理解㗎。OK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15啊。呢個係12年。呢個係10年。10年係呢天馬嘅。呢隻12年咧，呢個梅江。呢個梅江。嗱，好似我哋上集有曾經講過，啲有枝㗎嘛。係啊。咁剝出嚟嗰啲咧就係你話係靚啲㗎嘛？啲係摘出嚟㗎嘛，就唔會係落地㗎嘛。咁佢摘出嚟有翻啲根啊。咁啊，佢哋見咗佢都係唔同嘅。咁呢啲咧可以講得叫做二紅啦。二紅皮啦，即係你見到佢有個好大嘅對比唔同啦。同埋一包陳皮咧，你見到咧同一批陳皮。當你攞塊唔同嘅隨意咁攞塊出嚟，佢係都唔同顏色嘅。咁即係代表緊咩？代表佢冇做過色。個果樹裏邊佢個光照大家都唔同，有冇可能嘅顏色會一致咧？咁可以睇到咯。咁我最舊啲嘅，咁呢個15年咯，有唔同嘅產區、唔同嘅區域咯。佢真係有唔同嘅喎，佢嗰個唔係塊一樣。係唔係塊一樣嘅？你睇到唔係塊，唔會每一塊都一樣嘅。其實你揀陳皮咧有4個要點啦，望、聞、問、切。咦，你係中意喎？係啊，呢4樣嘅。問切點解？係啊，因為第一你要望下佢色澤自然先，啲囊會唔會甩得夠唔夠先？而家如果佢夠時間，啲囊會唔會甩得多啲？好似呢啲咁嘅時間唔夠嘅時候，又唔同咯。係啊。睇唔睇到又唔同嗰個囊個表達？即係成日平晒啦，個囊開始已經。開始平晒。呢啲都仲有粒不突啦，你睇下呢啲咧，其實咧。佢嘅見到有啲油漆穿咗窿啊！係點解油漆穿咗窿嗰啲咧？係咪俾蟲蟲咬咗？係啊，航運蟲變咗就油漆少嗰啲咧，即係會已經開始走失咗啲效用啦。係啊，嗱，你見到有啲窿咧，佢係穿咗窿嘅，係嘛？要試下咁樣睇得唔得？睇唔睇到咧？試啦，我哋都係盡我就好清楚睇到，即係透過一個好似照雞蛋咁你就會見到喺個光底下咧。有啲窿係真窿喺裏邊，有啲就係透嘅啫，穿咗窿嘅，係有啲係穿咗窿，有啲係真係透光嘅。即係你喺個儲存個過程之中，可能會儲存得唔好啦，所以變到有咁嘅效果啦。或者有時嗰大紅皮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容易會因為佢有糖分多啲，咁你佢已經成熟嘅果，係成熟個果咯，變咗有唔同嘅油漆就變咗會冇咗佢個味道，可能或者對呢個皮嘅效用都有一定個即係減低咗個作用咯。聞咁係聞下。聞下佢啦，而家新皮咧，佢就會刺鼻，同埋帶少少果。呢隻新皮，但係呢隻15年咧係茶坑嘅，茶坑皮咧比較個味道比較可能淡口啲。淡啲。咁聞咧？聞啲咩？你可以咧攞條脷去聞。
攞條脷去問啊？問下佢啊？剝咗佢，擺落口度。我會俾人鬧㗎，我俾人追殺。如果你要買嘅時候，人哋可能都會俾你去試啊，剝少少。問下人先，問下我，原來個問係咁啊！喂，我可唔可以搣你一個角仔去擺喺口腔嗰度，擺條脷嗰度，撕佢，揸下佢，嗒下佢。如果佢係夠日子個皮咧，佢唔會苦、乸口、澀嘅，佢好純。你可唔可以俾一個我試下？可以你試下，你試下嗱，你剝落好似因為23年，好大嚿。試下佢唔會乸口嘅，即係佢回甘生津嘅，佢即刻會走出嚟嘅。係啊，就唔係好酸啊，唔好澀啊，唔係苦啊，同埋時間夠，好似頭先講啦。一聞翻出嚟咧，嗰種油香味嘅感覺。你可唔可以俾一個50年嘅角俾我試？好啊，嗱，呢一個50年嘅啦，我覺得幾快。哇！又係好脆㗎，好脆啊，好脆啊。我頭先覺得你講話味道純啲咧，係啱嘅，係啊，嗰個感覺強啲。而呢個咧，佢仲係有一啲新地嘅味道，辛辣嘅味道。其實都係兩個都沉，但係因為相對嚟講咧，佢真係會原來睇得後生啲。係啊，後生啲。咁切係咩啊？切通常就係你剝開佢切咯，剝開佢剝咗佢。就頭先嘅嗰個，問佢得唔得之後，就真係切開佢嚟剝開佢，試下有冇脆啊？有冇脆到？有冇嗰種油香味會衝出嚟啊？衝出嚟啊！個味道你可以咧就攞去沖水。攞去沖水。煲水咧最容易食到佢陳皮嘅味走出嚟。通常新嘅皮咧，個茶色咧佢係帶青黃色嘅。咁如果係舊嘅皮？舊皮咧，佢係帶棕紅色或者棗紅色。即係其實深色好多。係啊。因為有一次我記得志偉上一次帶我去新會嘅時候咧，其中有一個賣陳皮嘅人咧，佢不斷咁樣沖水，好似沖到茶色一樣。係啊。如果靚嘅皮咧，佢就好似普洱茶咁嘅色嘅，就好濃嘅。好濃嘅顏色。不過我想話咧，其實一路咧，你俾我試咗呢兩個喺我個口嘅裏邊咧，嗰條脷咧，嗰個甘味係甘回甘嘅味道，到而家都仲喺度。仲有少少咧喺回味嘅過程之中咧，喺個後勁裏邊咧，可能有少少嘅喉嚨嘅涼、喉涼嘅感覺。嗱，今日咧即係我哋就介紹過不同嘅陳皮啦。今日而家我相信望聞問切好似中醫一樣，你識得點樣揀？但係你記住，我要記住補充一件事。如果假設你問人哋可唔可以俾個角你，佢想掟你出去嘅話咧，你都快啲走啦嚇。如果佢真係對陳皮有熱情嘅話咧，佢就唔怕你去試。佢只要知道你係真正嘅買家。真金不怕紅爐火嘛。冇錯，師傅多謝晒你介紹唔同嘅地方嘅陳皮。記住喺新會有5個產區㗎嚇。如果係核心產區最好。係啦，最好嘅5個產區。如果係東甲係 number one。東甲 number one。咁茶坑係擺第5個區裏邊，就排第5。係啊。OK，咁自己去聞下，望聞問切下咯喎。唔該曬師傅。多謝晒。